我一熄咗機咧，佢哋即刻將成塊咧殲滅咗啊！呢個配搭咧真係冇得頂啊！大家好，我係盧蘇。今日呢集咧，終於輪到咧試呢個朱古力界嘅 Hermès 啊 Ledger 朱古力啊！我哋咧真係非常之咁期待啊！好啦，事不宜遲，即刻嚟料。咁第一隻試呢隻咧就係混合堅果嘅牛奶黑朱古力，呢隻咧亦都係阿茄汁同阿 Woody 嘅摯愛啊！我一熄咗機咧，佢哋即刻將成塊咧殲滅咗啊！但係呢個真係幾好味嘅，因為有唔同堅果嘅味道啦，同埋加上佢哋個朱古力底咧非常之香濃，呢個配搭咧真係冇得頂啊！跟住第二款試呢個咧就係 Orange Almond 啊，橙味同埋朱古力味咧其實係非常之夾噶，再加埋啲杏仁碎，超正！怪唔之得阿 Woody 咧要俾 1200 points。跟住再嚟呢款咧就係 Caramelize 咗嘅 Almond 配上牛奶朱古力，嗱我就覺得啱啱嗰款咧好味啲啦，不過呢個都好味。跟住呢個咧係我其中一款嘅摯愛，因為佢係海鹽焦糖味，再配上黑白朱古力，哇呢個組合真係冇得輸啊！堅果敏感嘅朋友咧可以試呢款。我想講咧，其實每一種味咧都各有特色，各有各好味。咁我哋咧就最中意咧啱啱介紹過嗰幾款。咁而家咧佢哋唔係咁多分店，如果想優惠啲嘅話咧，就建議你去深圳買。如果唔想過關嘅話咧，就可以去尖沙咀 K11 Musea，或者飛開嘅話喺機場就可以買到噶啦。好啦，今集又係咁多，下集見，拜拜。